Hello，大家好。而家我講解個打印機嗰個換紙嘅過程係點樣樣。咁大家見，如果印到冇紙嘅時候呢，佢會出現紫色或者紅色嘅燈，即係呢度呢，你會見到紫色、紅色燈。嗱，打開個蓋，佢會變紅色嘅。咁如果入邊冇紙，佢亦都會紅色啦。咁如果你冚咗個蓋呢，佢就會變紫色嘅。嚇，咁點樣換紙呢？就係咁樣打開啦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兩條嘅綠色嘅膠嘅。咁個紙入邊有中間個空嘅膠條啦，咁係需要個紙係向上嘅。咁喺呢度咁樣撳落去，夾住中間兩個，夾住佢，再掹出，跟住你見到依然係紅色燈，跟住如果你將佢冚咗落去，佢轉綠色燈嘅時候，即係話呢個紙係正常運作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佢係紅色，佢亦都話俾你聽冇紙啦。咁如果好似你啲紙，如果喺入邊佢冇唔正常咁樣夾住嘅話呢，佢會提示你係紫色燈嘅。咁如果冇紙，佢就會紫色燈或者係紅色燈嘅。所以大家要注意下啦。